大家好，好，多謝大家風雨同路，我哋一齊嚟到，我哋不如俾隔離嗰一個 high five 好嘛？好，恭喜你哋啊！你哋咁肯嚟到啊，去助人。好啦，咁咧就咧，我哋每大概一季嘅一次嘅見證分享會啦，今日又有啦，好開心。咁咧就我哋一齊讀一句我哋飛鷹團隊嗰個嘅使命好嘛？好，係啦，1、2、3，幫助想要健康的人找回健康，遠離疾病。耶！有幾多個咧係自己經歷過咧？係有人介紹魚生嚟俾你，跟住你咧能夠重拾健康嘅，請你揮揮手好嘛？哇，冚唪唥都係啊！呢邊咧？好啦，咁咧首先咧第一張俾大家睇先。呢個咧因為咧未必所有人認識我啦，咁我簡單介紹下自己啦。其實我喺大概21年前咧就好感恩、好幸運呢，有人介紹食產品。而當時咧我個病歷就係咁樣啦，就係大家嘅左邊嗰度。咁咧可能同阿吳總有一揮啊，吳總幾多種病啊？10零種我。咁哇，你贏咗我喎，差唔多。咁我第一次公開咧將個病歷咧話俾大家聽嘅。咁為咗咩咧？就希望大家咧可以走少啲彎路。我想問下大家，我呢度想列出嚟嗰啲咧，譬如冰冰以前嘅症狀就係喺我移民之前，大概我諗20零歲開始已經有事，因為食得太多西藥。咁咧下低嗰隻移民之後仲弊，以前係咳暈屙嘔啊、咽喉炎啊咁樣，之後咧仲多。請問大家有邊啲咧？你哋係曾經有嘅，你可唔可以揮手啊？曾經有我係啊，曾經有過啦，或者係期發年你有過？嚇？我曾經有過啫。嚇？其實阿坡學咗好㗎，因為阿坡咧係好喎，佢咧行山接觸好多女士朋友，所以阿坡係好叻。你問佢啲女人嘢咧，佢答得到你㗎。如果佢一間問下，就好有經驗添㗎，可以請教阿坡。咁我之前有咁多個問題嘅，咁我係98年移民加拿大，其實因為身體實在太差，你唔好睇少咧，成日咳暈屙嘔，其實好影響你嗰個生活㗎。你根本上好難生活，你同我傾下偈啊，成日突然間又暈啊咁。咁結果我去加拿大咧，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以為係加拿大溫哥華就空氣好啦，就會幫到我更加健康。點知死咯？因為我係淨係識食西藥，我以前係唔信營養產品，亦都從來冇人介紹過原來食營養產品可以幫到你身體嗰個營養缺口。其實我哋身體有好多營養缺口嘅。咁直到去到加拿大之後啦，大家睇下花粉症啊、手腳冰凍啊、失眠啊、骨質疏鬆啊等等啦。咁根本上大家而家 AI 咧好方便。你一查 AI 咧，係咪已經查到好多咧？現代人、城市人又要翻工啦，又要住喺一個成日外食啦，基本上咧又唔夠休息啦，你係好多問題。我唔喺度列舉啦，其實就係咧你個細胞係長期飢餓。咁跟住咧最緊有解藥，跟住有個醫生介紹我食咧6款產品。我第一個月咧食咗6款產品，嗰時我係半信半疑，但係我咧嗰時係2004年啊嘅10月份。咁我病到咧根本係喐唔到啊！咁我覺得死啦，信佢一次啦，我都冇得選擇。咁結果我食咗呢六款產品，竟然間1個月之後咧，我感覺自己咧係好咗大概2成，同埋最緊要就係嗰個失眠。我其實失眠咗咧有成年幾，我係瞓唔到覺，同埋個人咧好猛震，因為我抑鬱症係無啦啦咧，唔知你有冇試過咧會爆喊嘅。你等下做咗下嘢會爆喊嘅，你要小心。其實你已經係有啲情緒問題，不過你唔識。而咧，我當時我身邊所有朋友咧，佢都唔知道我患咗抑鬱症，我又唔識啦。原來我身邊嗰啲人咧都唔識，講緊20幾年前係冇人知。於是乎咧，我咧就係咁承受咗呢種好大壓力同埋好唔開心，同埋好唔舒服啦。但係好奇怪咧，我食咗產品係唔夠1個月啫，已經能夠改善我失眠，係咪好開心啊？一覺瞓到天光，我諗都冇諗過，即係我覺得一個係好幸運咯。咁我跟住就開始我食魚生啦，一路第2個月係咁食落去，食咗6個月之後咧，好奇怪咧，所有嗰啲症狀咧，即係你呢邊嗰啲咧，完全冇晒，係咪好開心啊？大家有冇試過用完產品之後咧，係好多嘅症狀問題係消失咗㗎？揮下手好嘛？啊，非常之好，精準營養。咁我哋記得咧，我初食產品嘅時候啦，咁記得有個例子，我師傅同我講翻，佢話咧，如果一間屋你住喺裏邊，佢咧就咧成日漏水嘅，咁你咧見到個攤水喺塊台度，咁就揾布抹咗佢啦。咁你好啦，抹咗一次，過得2日咧又落雨，佢又漏水同一個位，咁於是咧不斷抹，咁結果咧攤水越嚟越大喎。點解咧？因為嗰個司令嗰個天花板嗰個窿
係越嚟越大，不斷係腐蝕，流嘅水越嚟越多。咁你次次漏水就抹，揾日過一抹，其實係冇用嘅，係咪啊？大家諗下，會唔會以後越抹呢啲水越少啊？有冇可能？冇可能啊！跟住點做咧？我後來有一個朋友嚟到咧，就見到佢樓上個天花板有個窿，跟住咧擔把梯揾啲適當嘅材料抿咗個窿，咁跟住以後咧就冇再漏水，冇再去抹嗰個台啦。咁呢個係真真正正治本嘅方式，治標咧就係抹水，係咪？咁你諗下自己以前有冇成日咧身體唔舒服啦，淨係掛住睇醫生，淨係食藥咧？嗰個係治標嘅方法，唔會令你長久健康嘅。咁但係而家啲又唔同啦，我哋咧有精準嘅營養咧，係補充翻我哋營養個缺失，於是乎咧成件事就唔同晒啦。好啦，其實我哋細胞咧係隱性飢餓啊，咁因為食快餐啦嚇，我記得我以前咧細細個嗰陣時咧，成條街冇一個肥人嘅，淨係得梁醒波最肥啫。嗰陣時啲人咧係咪？大家識梁醒波，哇！知道梁醒波咧，知道你大概係邊個年代啦。我一個肥人都冇，我印象淨係得梁醒波肥嘅啫。咁因為嗰陣時啲人咧食嘅嘢好簡單啦，但係起碼佢哋冇食咁多呢啲唔應該放咁多落身體嘅嘢。佢哋嘢比較有營養，同埋我哋係行路多咧，又冇咁多冷氣啦嚇。咁而家成個唔同晒，成個年代，加上你用 AI 查咧，食物營養咧係跌咗好多㗎。譬如以前一個橙咧個維他命 C 咧，而家要食5隻7隻先頂得順。咁你可想而知。所有嘅疊加，於是乎出現好大問題啦。咁但係咧有問題咁點咧？最緊係點啊？有解藥，有解決方案。好啦，咁我哋好感恩咧，USANA就係精準營養，能夠補充翻你營養嗰個缺口。好啦，咁啊今日咧就聽下啦。咁啊第一個咧就係我哋有請係 Cherry 好嘛 ？Cherry 啲經驗好多啊！哇，成個台交俾你。咁你撳呢度咧，右邊嗰個。係咁啊！大家好啦，我叫 Cherry 啦。咁我就講解一下我其中3個經歷啦。唔好意思啊。咁咧話説咧，即係我年紀都唔輕啦。咁咧幾年前咧，我就發覺自己上樓梯嘅時候咧，膝頭哥咧就啪啪聲咁樣嘅。咁但係我冇理佢，因為咧係唔痛嘅。咁咧直至到咧差唔多可能係舊年度啦。咁我開始發覺咧，咦唔係好妥當啦，即係咧開始發覺有啲痛啊，咁啊酸酸地啦咁。有時行樓梯咧突然間會軟一軟冇力咁樣嘅。咁咧大家有可能行嗰啲樓梯會有啲 rail 噶嘛，咁我有時咧要幫手拉自己上去咁樣。咁咧慢慢我就覺得有啲尷尬。咁有一次咧就同啲同事咧去台灣旅行喎。咁咧就你知啲同事好中意去啲藥妝店噶嘛。咁嗰個藥妝店咧其實係3層樓高嘅。咁咧咁我哋就去第1層啦咁樣。咁咧就嗰個sales 咧就話唔喺第1層啊，咁喺第2層。咁我話咁好啦，都頂硬上啦，咁上第2層啦咁樣。咁點知上到去咧，話唔係，原來喺第3層。咁咧跟住我就發覺我自己上唔到啦。咁我就話喂，我唔去啦，你哋去啦咁樣。咁跟住翻到嚟咧，我就覺得喂，咁唔掂喎，我就覺得有時會影響社交啦，有時即係好唔方便啦咁樣。咁我就即係認真啲食呢個健骨3寶。咁因為健骨3寶可能大家都知啦，健樂靈咧佢就係幫助我哋咧激活翻骨同骨之間個軟組織啦，咁令到你唔會碰住嘅時候有個摩擦痛楚啦咁樣。咁鈣美 D 就係幫助我哋肌肉有放鬆嘅作用啦，同埋補充我哋鈣啦。咁魚油都係啦，可以潤滑我哋嘅關節咁樣。咁我食咗1-2個月度咧，咁我就發覺咧就有啲變化啦咁樣。咁我就即係覺得自己行路咧有力喎，見到啲樓梯咧就冇咁驚喎。咁有一次咧，有個朋友咧就約我去食飯，咁咧就喺2樓嚟嘅。咁我就唔知去到嘅時候咧，發覺原來係冇 lift 搭嘅。咁條樓梯咧係差唔多有20幾級嘅。我哇大鑊啦，咁樣要行上去，咁我就好驚啦，驚即係行唔到上去啦咁。咁後尾其實我係可以一口氣行上去咯，而係冇痛楚，咩都冇嘅，係啊。咁我再引證咧就係琴日咧我返教會啦，咁有朋友話我可以抽細路啊，咁我哋當時喺6樓嘅，佢話我哋要上12樓咁樣，哇12樓，咁我就有啲淆底其實，咁跟住都跟佢上啦。咁原來我發覺我都可以一口氣上咯，咁我就覺得即係USANA嘅健骨3寶好幫到我咯，係啦。
第二個 case 咧就係、我都想講翻，其實我食 USANA 咧都食咗7至8年㗎啦，但係咧我就係、就唔係經常食嘅，我係有需要先食嘅。譬如譬如我屋企可能有啲 policy 啊，咁樣作病我就食咯，益生菌啊，腸胃唔舒服我咪食咯，但我就唔係 keep 住 constantly 咁樣食嘅。咁有一次咧，即係3年前啦，USANA 咧就興起我哋塑身嘅熱潮啦，咁我哋就組隊一齊去玩啦咁樣。咁咧公司咧就有7天排毒啦，加21天塑身嘅。咁我就第一次就跟公司食足產品。咁其實對我嚟講咧係好多嘅，因為我平時都係食3-4種咁樣。咁我食咗頭嗰2-3日咧，我就同我啲 teammate 講咧，喂，我好開心喎！究竟係咩令到我好開心咧？即係同埋咧，我就喺度諗，我有啲計劃，我好想去做啊！以前咧就話聽日先啦，喂後日先啦，即係好似喺度拖咁樣。但係我就覺得哇好開心喎，就唔知從哪裏來啦嚇。咁我就起初咧我就以為係益生菌，即係對我啲情緒有啲有幫助啦。咁後嚟我就發覺可能係心臟寶咯，跟住再諗下可能唔係嘅，因為其實可能係互相補充咯。咁我食足產品嘅時候咧，原來人咧就可以唔單止係譬如身體physically，即係嗰個即係肉體上面咧，即係連個精神上面都可以幫到我自己嘅，係真係好想有啲計劃出嚟咁樣咯嚇。咁呢個係我好意料之外嘅。咁第3件事咧就係我爸爸啦。咁佢其實都70幾歲㗎啦嚇。咁舊年佢就度血壓啦，突然間見到佢上壓係190啊。咁我好驚啊，因為其實都幾危險。我驚即係偶有不慎，佢有啲咩身體不適，我就即係後果好堪虞啊咁樣。咁我就捉佢嚟USANA度度下啦咁樣。咁我就發覺咧，原來度到佢嗰個AVI API 咧，佢係超晒標啊！喺條最高嘅線，仲要再出，差唔多出到佢張紙嘅外邊度仔。咁我突然間咧，即係好驚，因為咧佢個血管咧可能係好硬嘅，即係好危險嘅咁樣。咁我就當時咧就有啲擔心啦。咁我就揾咗2位老師，即係Jeff 老師同埋 Ada 老師啦，即係幫我開配方，因為你知道我都係食好少噶嘛嚇。咁佢哋就好大膽就俾咗一系列嘅產品我食啦。咁我就叫我爸爸嘗試去食咯。咁食咗4個月之後咧，咁我爸咧就去覆診啦，咁佢再驗血咯。咁見到即係好意外地咧，佢膽固醇嗰啲全部靚仔晒咯。咁醫生仲幫佢減藥。咁血壓方面咧，佢就140至160咯。咁我而家見到都係差唔多呢個 range 嘅。咁我覺得佢都係做得唔錯咯。咁我哋再去度翻個 AVI 同埋 API 咧，佢就好靚仔咯，即係全部合格咯。咁呢個都係我覺得好感恩啦，即係唔單止係自己咯，即係仲可以幫到屋企人咯，係啦。咁我好感謝USANA嘅，係。咁我多謝 Cherry。其實講翻起咧，就算骨三寶就係魚油、鈣、鎂同埋健樂靈啦。咁唔單止係 Cherry 啊，呢個產品真係好好。請問你哋大家有邊啲屋企人食過骨三寶有好大改善嘅？分享下。朋友。係啊，朋友係啦 ，right。其實係啊，我試過咧幫過2個80歲嘅婆婆啦。咁佢哋咧係唔能夠即係用個坐廁添，因為退化，咁好慘噶嘛。咁又好辛苦啦。咁結果都係用咗骨三寶，淨係用骨三寶啫，用咗1套到啫，1套多啲咧，竟然間咧係正常翻啊！好開心喺我面前咧，我係咪撞翻佢一次地站？佢即刻表演俾我睇，有80歲婆婆踎低嘅地站彈翻起，嚇到我死啊！因為嗰陣時我未試過做咁老，10幾年前未試過咧即係幫嗰個80歲，估唔到係1個月到咧食1套咧已經正常翻。我好驚佢踎低咗之後咧起唔翻上嚟啊！喺嗰陣時我將佢沖地站，啱啱去飲完見即係撞到我啦，但係發覺原來好得，即係佢又介紹俾另外一個朋友，又係80歲嘅，又係咧食完之後咧，我已經唔能夠90度，即係蹲下，又係得咗。咁所以骨三寶係超級好，無論咩年齡你食咧都好有用，同埋我覺得好感恩咧。其實食到USANA好嘅福氣，你諗下你照顧你屋企人，你除咗自己食之外咧，你可以俾你嘅小朋友食，你亦都仲要俾你父母食。當你俾你父母食，佢哋健健康康嘅話咧，哇！你會好開心。即係咧，佢哋咧係一路成長嘅話咧，你唔會咁頭暈，
如果佢哋唔食嘅話咧，你會花咗好多人力物力財力，甚至講差啲，甚至傾家蕩產都有機會。一個老人家，但係如果俾佢食之後咧，哇！佢可以享受你哋可以享受天倫之樂啦。你最大嘅孝順俾父母就係俾佢食好產品。一陣間咧，可能阿 Sandy 會分享下，好嘛？好啦，咁跟住咧嚟緊第二個係邊位咧？佢咧就係一位朋友，係啦 ，Wendy。咁嗰啲 Wendy 咧，佢咧就今日嚟唔到啦，但係佢有段錄音俾我哋分享嘅。咁原來咧，佢食咗3個月產品之後咧，就係食呢啲炸產品啊，好好。其實食咗1個零月到，佢已經有感覺，跟住介紹埋俾屋企人用。嗰啲朋友屋企人用咗之後咧，都係非常之好喎。咁我哋咧同埋其實咧香港人咧好多係鼻塞鼻敏感，我以前都係咧成日鼻塞嘅，成日係咁嘅大卷廁紙跟住喺身啊，即係擦到個鼻哥損晒。咁佢又係類似咁嘅情況，因為香港嘅空氣污染嚴重，加埋本身其實係免疫力低，你成日鼻敏感咧，其實係反映出你個身體嘅免疫力好低，先至有呢種嘅症狀嚟嘅。咁我哋聽一聽咧，阿 Wendy 佢嘅分享好嘛？呢個係新鮮嗱，啱啱最近食產狀況有時會哇特別好精神，好精神。咁而家咧就直情好平均，日日都精神啦。同埋另外一個改善就係明顯係瞓得係好咗嘅。咁我亦都推介咗俾我屋企人食啦。而家狀況有時會哇特別好精神，好精神。咁而家咧就直情好平均，日日都精神啦。同埋另外一個改善就係明顯係瞓得係好咗嘅。咁我亦都推介咗俾我屋企人食啦。係啊，嗱係啊，唔緊要。咁我講翻咧，因為咧佢係阿 May 介紹佢食㗎，佢咧係有好嚴重嘅鼻塞啊、鼻敏感。咁佢竟然間咧食咗好短時間咧，1個月之內咧已經覺得咧好咗好多喎。佢形容話哇，淨好翻晒1個月到啦。咁我嗰時我經歷過㗎。請問大家有幾多個鼻敏感啊、鼻塞嗰啲食完之後覺得好咗㗎？好多。特別係菩提子精華，你記住我講啊！菩提子精華有啲人咧單係食嘅產品咧個量加大少少，因為特別嚴重嗰啲咧好快見到效果，食3-4日到咧已經係好明顯得㗎。我有個朋友嗰陣時我介紹佢食啦，佢咧就記錯咗我嗰個份量，食咗3倍啊！咁結果咧佢阿媽幾廿歲係鼻竇炎好嚴重好多年，結果食咗大半年咧好翻晒。所以記住菩提子精華咧可以擴充血管啊，同埋咧係過敏啊嗰啲係好得嘅。咁呢個 Wendy 就係因為鼻塞到嚴重，佢1個月之後見佢好翻，跟住睡眠質素改善啦，同埋皮膚明顯係靚咗。咁佢有運動嘅，咁佢就食咗呢隻嘅乳清蛋白之後咧，佢就覺得肌肉量增加咗，同埋佢食外邊嘅蛋白粉有咩唔同咧？覺得好大陣嗰啲嘅化學味啊！因為我都買過咧，我專登買出面嗰啲睇下咩味道，哇！一打開個蓋咧，一陣除一陣咧化學味道，大家有冇留意到啊？即係特別喺大桶嗰啲嘅蛋白粉咧。咁係好唔同嘅，就係一陣味。咁加上咧，我曾經有個客同我講咧，佢個仔咧好醉心咧，係去做體能嘅，即係喺嗰啲健身室裏邊啦。咁佢食咗外邊嗰啲嘅蛋白粉咧，就增肌嘅，有個老鼠仔。但係咧一停食咧，個老鼠仔咧就唔見咗嘅喎，就消失咗喎。食就有，唔食就冇。我係咩咁喎？因為我從來冇食過一大桶嘅粉。跟住後尾咧，我叫佢媽話：不如咁啊，你試下買俾個仔食我哋啲蛋白粉，就唔係呢隻嘅，就係之前一個版本嗰個。佢話媽，佢話咧，因為我哋蛋白粉好細包啊，一日食一次咧，好似一殼嘅啫。佢話媽媽，阿冰姨介紹你俾我個蛋白粉咧，食完嗰個老鼠仔出咗嚟，停食之後咧，老鼠仔仲仍在嘅嚇，哇好得咁樣，係佢媽講俾我聽，所以我知道咧話堅嘅嘢咧係冇比較就唔知道真相，所以咧。一食咧要一定食翻我哋係冇基因改造啦，係好純正嘅蛋白粉，亦都冇任何嘅發味道嘅。好啦，咁呢個咧嗰個 Wendy 介紹俾佢家人嘅朋友食完之後咧，超級好啊！佢食咗大概3月到嘅啫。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又睇下另外一位啦。我哋請翻個聽人錄音，請個真人版好嘛？我哋有請阿 Yoko。大家好，因為我講嘅產品比較簡單，所以我哋冇整 PowerPoint。咁我係 Yoko 啦，咁我今日想分享嘅就係一個見證，就係我自己親身嘅見證，就係食寶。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我個食寶見證啦。咁我個食寶見證咧就係咁嘅，咁就當其時咧，我因為我以前做啲
醫美工作嘅，咁亦都係醫護啦。咁跟住咧，我要跟好多整形嘅手術嘅跟醫生。咁咧長期咧就手術燈啲大光燈啦，跟住又或者如果我要以前去做客嗰陣時候咧，可能譬如幫客人做 treatment，因為我哋診所咧，我哋會做好多 laser 嘅，跟住啲咁有陣時就佢好似打斑，大家打過啦嘛，咁會結焦嗰啲咧，咁我為咗可以慳時間咪睇清楚啲塊斑，咁就我係有陣時咧，我係會未必會戴嗰個護鏡嘅，因為同埋就算戴咗都好啦，其實我覺得都係唔係真係好阻到嗰個強光。咁跟住之後咧，所以我隻眼長期有一個問題係咩咧？就係、我會不定期咁樣咧，眼會敏感發炎嘅。咁發炎係發炎到點咧？就係、會流眼水，係嗰啲嚴重到咧喺條街度咧，我試過搭地鐵定係好似搭地鐵，我搭地鐵，有人係我隻眼係發緊炎啦，跟住有人係俾張紙巾我，個小姐你冇事啊嘛咁樣，即係佢以為我喊緊咁樣。咁好啦，咁我當其時我哋就即係我可能自己做個工作問題啦，咁我都好信醫生嘅，咁我就睇眼科啦，咁就睇咗個都幾出名嘅女嘅眼科醫生。咁跟住之後咧，嗰陣時睇醫生咧，咁佢就開咗啲咩抗生素啦、眼膏啦、眼藥水啦，跟住同埋一啲人工淚液啦。咁啊睇嗰陣時大概係2017、18年，咁就診金就800，藥就800，就1600蚊，係啦。咁翻到去搽咗眼膏之後咧，你就係張住隻眼㗎啦，睇唔到嘅，因為油嚟嘅，保護膜嚟嘅，保護你隻眼同加快修復。睇唔到咧，我試過自己落床啦，因為睇唔到嘢啊嘛，跟住試過棘到自己幾次啊，跟住好啦，隻眼好翻咗，膝頭哥啊，跟住手腳咧就損啦，係啦咁樣。咁但係咧治標唔治本嘅，因為本係因為我自己做緊啲工作係會傷眼睛嘅，咁變相咧有試過情況好嚴重嘅時候係誇張到點咧？我瞓覺咧個枕頭喺度啦，咁我隔離有支眼藥水喺度，我一痛醒我就係咁滴咯，即係我係會因為可能熟嘛同醫生，我同醫生講，譬如醫生出1支俾你，我係會出3支同醫生講，咁我會落3支眼水，我係咁滴到。因為瞓唔到覺，因為隻眼好辛苦，嗰種眼嘅痛咧係嗱，其實咧我想講啦，其實喺現今科技，大家用眼係好過度嘅，但係咧我唔希望大家有呢一日，但係如果有一日你眼睛有事咧，你嗰種焦慮咧係可以令到你做好多好瘋狂嘅嘢，例如係咁滴眼藥水，滴到好誇張，成個枕頭濕晒。咁即係我諗即係啲少女心事都去唔到嗰個程度，成個枕頭濕晒，係啦。咁有冇用咧？有，第二日舒服咗。但係當我即係可能我要唞對好長嘅時間。如果唔係嘅話咧，可能譬如我唞得唔夠嘅話咧，我再做翻同類型嘅工作咧，我就基本上係會翻發嘅。係啦，咁所以咧嗰陣時咧，我都以為隻眼係咁噶啦，所以我嗰陣時係諗定轉行噶啦。跟住好啦，咁一路咁樣拖落去啦，但未諗到轉咩行業嗰陣時候咧，就已經遇到我先生Anthony 啦，就已經遇到佢啦。咁嗰陣時嚟拍拖嘅啫，咁佢一日見到我隻眼咁樣，佢話：哇，你搞咩啊？跟住我話：唔好同我講嘢住，我好辛苦，我隻眼搞唔掂啊！咁佢嗰陣時好似我出街嘅係嘛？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佢追緊我嘅應該係嘛？係啦，咁佢約我出街啦，我隻眼唔舒服啊，咁搞唔掂啦咁。咁跟住之後咧，佢就醒咗份禮物俾我，就係咩咧？就係食寶，係啦。係啦，係啊，嗱咁當其時咧，我仲好記得，我第一句就問佢一句説話啫，我就問佢使唔使錢嘅？佢話唔使。哇！估唔到 Jeff 老師有啲嘢都有啲好係啦，我就問佢使唔使錢嘅，咁但係跟住佢就話，咁佢就梗係話唔使錢啦，係咪先？咁都有啲少少成本㗎嘛，係咪先咧？咁跟住好啦，咁但係咧，我嗰陣時就話，咁係咪藥嚟嘅？佢話唔係，咁我嗰陣時對耀生牙1知半解嘅啫，咁我就話唔係藥，我心諗我食緊藥都唔得，唔係藥得唔得㗎？咁啊擺埋一邊，咁都係當其時隻眼發緊，都係用緊傳統方法，搽類固醇藥，眼膠嗰啲眼膏，跟住再滴眼藥水，食藥，咁直至到有一日夜晚，我都話我係咁滴眼藥水㗎啦。我同醫生講要咗4支都俾我滴晒咗，但我隻眼仲係好辛苦。跟住之後我覺得點算啊？咁
第二日咧係因為公司要拍攝定係我有啲好重要嘅嘢做啊。咁跟住之後咧，我就一定要翻到，起碼翻到工。我做唔到嘢，我都要個人得喺公司翻到工咁樣。咁跟住於是咧，我就即係個腦咧喺嗰一刻咧就諗起我啦。高速運轉啦，就諗起佢曾經俾過張講嘅嘢我喎。其實唔係曾經嘅，講幾日前我已經唔記得咗擺埋一邊啦。我心諗我藥都唔得啦，仲你呢個點得咧咁？咁啊食啦，一食嗰陣時候咧，嗰人咧我都話啦，視力嘅問題令到人好焦慮。我一開搣咗嗰張紙，我一倒咗唔知幾多粒喺手度，跟住就拍晒落下口度，我都唔記得咗。總之嗰張就其實係食到兩三日嘅咋。咁好啦，第二日，咁我心諗，起身嘅時候我就喺度諗，隻眼點咧咁樣？佢隔離已經有幾樽急咗嘅眼藥水同埋一塊鏡喺度，一攞塊鏡睇，咦我擘大到隻眼喎，我覺得哇好神奇啊！跟住望下隻眼都仲係腫嘅。但起碼我係擘大到隻眼，我可以望住塊鏡，可以望到幾秒鐘。即係我覺得我之前係完全唔得嘅，一望咧隻眼就開始飆眼水㗎啦，係咁閃，係咁閃，係咁閃㗎啦。咁跟住之後咧，咁我望咗幾秒鐘，咁我心諗咁神奇，咁好啦，咁我就再去清潔梳洗完之後咧，咁我再睇咯。跟住我發覺唔係幾秒鐘，係因為我啱啱瞓醒嗰種澀啫，但係後尾發覺隻眼係可以睇到嘢咯。但係雖然佢係腫嘅，佢都有少少微絲管都爆咗咁樣嗰啲感覺，但係佢係腫嘅，但係佢睇到嘢咯。即係嗰種感覺係令我覺得哇，如重獲新生嘅感覺。咁好啦，咁跟住由於我唔記得咗我自己食咗幾多粒啦，所以我下一次食嘅時候，我又唔知自己倒幾多粒好啦，咁啊照倒啦。跟住倒完之後，我諗唔係啊，會唔會食多啲好啲啊？咁所以2-3日我就食晒咗成樽食補。嗱，呢個係個人嘅經歷嚟嘅，就唔係好建議大家模仿嘅，係啦。咁就呢個就係我食補嘅見證。咁所以我都係一個產品，所以我就冇特別話整個 PowerPoint。但係咧，我另外都有個見證，就係我哋有個partner 啦，咁佢咧就將 USANA 嘅產品咧介紹咗俾佢屋企人嘅。咁佢屋企人咧就喺英國嘅，佢就係食健樂靈，係啦，英國版嘅健樂靈。咁跟住咧，佢係點咧？因為佢係一個比較肥健碩啲嘅人嚟嘅。咁跟住之後，佢成日長期膝頭哥痛嘅，以至於咧佢就因為呢個膝頭哥痛而耽誤咗佢好多年嘅呢個教練，佢係跆拳道定係空手道嘅夢。跟住之後咧，佢點咧？佢就喺香港買咗我哋嘅健樂靈，咁食完好。佢喺英國嗰陣時覺得點買啊？買到㗎咁買到之後佢就配方有啲唔同喎，咁得唔得㗎？咁但係佢都照食。食完之後，佢而家係喺英國任職緊一個跆拳道嘅教練，係啦。咁佢當其時而家已經40幾歲啦，仲係一個跆拳道嘅教練。所以我覺得產品係有啲人有講過話香港版本同埋外地版本會有唔同，係可能會有成分嘅唔同嘅。我知道，譬如好似有啲人話英國嘅水質唔同啦，佢哋嗰個基本營養素會有少少唔同，但係我想講嘅就係佢嘅效果依然係好值得大家信賴嘅。係啦，就會呢一度。咁另外就仲有啲咩就係去到後期啦。咁呢個係開頭啦，跟住去到後期。咁我2個小朋友我都係食 USANA 產品嘅。咁我自己覺得最大嘅感受就係食得真係足嘅話咧，我第一個我個大仔，我覺得自己而家有少少後悔，覺得自己食得未夠足嘅。因為點解咧？因為唔係未反映喺個小朋友度，係反映喺我身上。就係咩咧？我第一胎嗰陣時候咧，我覺得自己精氣神，如果唔係有第二胎嘅話，我唔會對比到咧，嗰個分別係好大嘅。我第二胎係食好足，同埋我食健康包，跟住所有產品我都1日3餐咁樣食啦。我自己覺得最大分別就係個人冇咁腫啦，輕盈啲啦。咁跟住之後咧，皮膚冇咁差啦。因為去到後期咧，我陀大仔嗰陣時候，後期皮膚係差嘅，但我有食產品啦。跟住陀女嗰陣時候，我自己覺得啦，我食產品食得好足啦，同埋會輕盈啲，冇咁易脹啦個人。因為正常啲人話第二胎係辛苦過第一胎，但我第二胎食產品有足啦，我覺得係舒適過第一胎嘅。咁變相我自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見證啦。咁另外就係喺我小朋友身上啦，都有好多見證啦。咁所以大家留待8月10號我嘅禮拜1係啦，嬰幼兒同埋呢個青少年係啦嘅分享。咁但係亦都因為產品嘅一啲相關嘅見證啦，而令到我自己咧好相信 USANA 嘅產品，亦都好相信
USANA 係除咗可以幫到自己、幫到人之外，係一個真係可以發展嘅事業。咁所以我都後期就我真係食產品食到加入埋我奶奶佢哋一齊咁樣就做 USANA 發展 USANA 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比我想象中，因為我啲好多朋友都問我個問題話吓，得唔得㗎？奶奶、老爺跟住老公咁樣4個組合得唔得㗎？咁我自己覺得其實反而比我想象中係好多嘢都即係好喎。因為點解咧？發生咗咩事咧？就係我自己會覺得，因為 USANA 本身其實佢係一個幫人嘅事業，咁變相喺嗰個過程入邊咧，即係嗱有陣時我自己覺得好老實嘅。我媽有陣時教我做嘢咧，我都已經即係有陣時候側側膊啊，或者咿牙鬆槓咁啦，係咪先？有陣時我奶奶教你做嘢，有陣時你會覺得即係其他人都未必得嘅，但係我覺得點解咧？因為嗰樣嘢係學緊 USANA 嘅嘢，而係我啲朋友真係有需要嘅嘢，係因為我啲朋友有需要。其實我唔學，我又唔知點幫佢，我唔知點幫佢，我又唔識答佢，咁我就會企咗喺度㗎啦。我都話我之前係做即係之前同人哋講嘅時候咧，係唔係好講到嘅？講 USANA 個位喺邊咧？就係一啦，我自己跳咗個位啦，400分定200分啦。跟住第二個位就係其實佢呢個狀況會唔會有最啱佢，或者係會唔會即係有啲知識你係真係未必會咁了解？你會唔會覺得有啲咩產品係可能佢食平啲，或者係佢唔中意食咁多，食少啲，又或者係佢想快見效嘅，食啲咩配搭最好？咁呢個就係我哋之間我哋會去溝通啊，會去問嘅嘢咯。咁呢個係我覺得發展 USANA 最好嘅一個我自己覺得家族式發展最好嘅一個呈現出嚟嘅。咁我自己覺得都好開心嘅。咁另外就阻多少少時間啦。咁我想分享少少嘢啦。即係呢個係一個人感受嚟嘅。咁咧，我唔知大家啱啱開頭分享 USANA 或者做 USANA 嘅時候咧，會唔會有人同你講過？其實我唔使啦。有人甚至同你講，我唔使咁健康，唔使咁長命㗎。有冇人同你講呢啲啊？嚇！我覺得而家自己咁樣好 OK 喎。咁咧，我想分享啲咩咧？就我想分享就係今日大家有冇睇新聞啊？係啊。咁謝賢咧，代影星啦，謝老先生佢就走咗啦。係啦，今日係啦，係啦，咁咧因為佢係我喺以前做 U 嘅時候見過一個接觸過嘅明星嚟，佢其實佢個人係都幾 nice 嘅，同埋真係好有風範嘅，真係行出嚟阿哥咁樣，大哥咁樣。咁好啦，點解會想分享佢呢樣嘢？其實係我想講就係咧，大家有冇聽過佢同佢個仔嘅相處啊？有時可能有聽過嗬。咁當其時咧，我想分享就係一啲發生過嘅事蹟，就係63歲嗰陣時候，佢個仔謝霆鋒19歲。咁當年咧，佢攞咗金像獎最佳男新人，佢企喺個台度就話阿爸成日話佢拍過幾多套電影、幾多套戲、幾多百套戲。佢話：但係你拍過咁多電影、咁多戲，你攞過金像獎未？1999年，佢咁樣同爹哋講。跟住開始網民就開始問，嗰啲傳媒就開始傳佢哋關係好差。當其時謝賢係63歲。好啦，2011年謝霆鋒攞咗金像獎最佳男主角，佢企喺個台度，佢話：我覺得好感動嘅，因為佢就話佢同爹哋道歉。當其時謝賢係75歲，佢同佢道歉，佢就話即係希望爹哋原諒當其時一個係啦不知天高地厚無知嘅小朋友。佢話要湊大一個咁樣嘅細路咧，每日要笑面迎人咧，佢話你先至係最佳男主角，係啦。咁好啦，當其時謝賢75歲，咁但係嗰陣時候咧，咁有啲網民就咪有啲媒體訪問佢咧，就話咁，但係其實你會唔會都好遺憾自己冇攞到呢個獎？佢話其實係嘅，佢話佢喺演藝事業上咧未有啲好傑出嘅成就。咁好啦，去到2022年86歲，攞咗呢個金像獎最佳男主角。咁啊，所以我自己覺得咧，只要分享真係有啲人會覺得咁長命係有啲咩意義咧？咁我自己覺得就會係其實你長命或者係你個生命可以越長遠咧，其實課你嘅課唔該晒，係冇兩幅咁感觸嘅，真係係啦。咁其實咧長命係有啲咩？如果課呢件事去睇，其實佢咁長壽，佢可以彌補到人生好多遺憾，同父子嘅關係兩個，即係佢話後期佢同謝霆鋒啦，同埋啲孫嘅關係好好啦。
而頭先佢都有講話，佢真係想攞獎嘅。咁喺2022年86歲，佢終於攞咗金像獎最佳男主角。其實健康長壽嘅原因係為咩咧？為自己、為小朋友、為屋企、為將來、為咗填補一啲人生嘅遺憾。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可能就係一個主要嘅因素咯。因為其實亦都咁講，有啲人話唔好增加仔女嘅負擔。咁我覺得都係。咁其實即係往後，我覺得如果再有人問我呢個問題，我會識得答咯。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少少嘅分享啦。咁因為點解頭先會咁感觸咧？因為其實我都覺得，如果要喺講人生有少少遺憾嘅話，其實就係遇上 Usana 之後，我先知道咧，因為我爸爸走咗。咁當其時咧，佢係醫生話佢係身體心臟嘅衰竭。嗰陣時我未識 Usana， 係啦。咁我自己覺得，都係少少遺憾。好，唔該晒大家。多謝 Yoko 今次嘅分享啊！咁我相信咧，大家作為兒女咧，你都有家人，你都會知道嘅。譬如我都遺憾我媽咧係55歲癌症離開咗。咁咧佢走咗之後咧，我先至開始認識產品，但係真係遲咗幾年咯。我好相信，如果我認識到 Usana 咧，我媽可能佢嗰個壽命會延長啲啊，生命質素好啲，可以多幾年咧俾我哋孝順佢啊。咁所以咧覺得咧真係要好珍惜你家人，同埋咧好好咁將產品介紹俾佢，同埋一齊享受嗰個天倫之樂。好啦，咁咧就頭先 Yoko 講過啦，佢哋同個仔仔食啦，因為佢奶奶啦，佢真係個好叻嘅奶奶。好勁嘅奶奶，如果唔係個奶奶咧，開咗 Usana 之旅咧，佢哋都唔可以受惠。佢係4代都食咗產品，同埋咧係關係都好咗好多。因為點解咧？其實就咁講食 Usana，你個心情愉悅咗好多。譬如我抑鬱症好嚴重嘅，我好翻，跟住我翻香港之後咧，我好多朋友見我樣咧同原來以前嘅樣唔同晒，即係以前好水腫啊、唔開心啊、成日病啊，咁翻香港之後唔同喎，跟住吸引到好多人主動嚟揾我，咁結果咧真係順勢得救。譬如10個人問我咧，其實得3個最終係決定用產品嘅啫。但係用咗產品之後咧，佢哋大概3到6個月之間咧，嗰個細胞就起咗好大嘅變化。因為細胞需要修復期咧係大概最少3到6個月到嘅。咁我自己係6個月之後咧就復活咗啦，成個人唔同晒，活到而家。同埋我好感恩咧，我係喺 Covid 啦，我問下 Covid 你哋有冇中過招啊？或者識得親戚做朋友中過招啊？我好感恩啊！我冇中過招㗎，Ada 都係啊，Ada 係冇打針添嘅，我就打咗3針最渣嗰啲科興啊，因為我係諗住香港政府話打針就準備翻大陸，係俾佢呃咗嘅。咁我當時係用咁嘅心態，因為我好中意翻大陸。咁結果咧雖然打3針啦，咁但係就我都周圍走嘅，因為嗰陣時食嘢咧好平嘅 ，Covid 嗰段期間咧就冇乜人嘅，包場嘅。咁我照係喺出邊食嘅，但係好感恩，即係起碼我食足產品。瞓覺足夠啦，同埋心情愉悅咧，我係冇事。Ada 同佢老公都冇事，有好多 Usana partner 都冇事。就算係萬一中招嘅話咧，都係好快好翻，即係唔會好嚴重到有刀片鋸喉嚨啊嗰啲咁樣咯。咁所以好感恩咧，即係人哋養兵千日用在一時，即係直到而家咧嗰啲菌咪變嚟變去咧，我係冇中過招咯。所以咧，即係多得 Usana，多得華斯博士咁精準嘅營養咯。咁好啦，跟住落嚟要介紹一個好緊要嘅人物，係影響咗你4代嘅，就係仲有。即係好多人咧曾經講過啦，上一期咧個見證分享會Ada 咧咪食咗一日食100幾粒嘅，食咗20年，一日食100幾粒金佢個報告個肝腎啊都完全好靚仔啊嘛，靚過好多人添。咁所以你唔使擔心。咁我都係食咗21年啦嚇。咁我雖然冇 Ada 咁多嚇，因為我中意食其他嘢好為食。咁佢咧就好認真同佢兩公婆好認真食產品。咁但係咧，阿 Sandy 比我哋食得仲耐啊，所以你唔使擔我哋，即係唔使擔心話食得多會唔會有事。我哋3個人板生勾勾企喺度，咪越食越好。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揾阿 Sandy 出嚟親自講解下佢食咗咁多年嗰個心得，好冇？多謝阿 Sandy 啊！唔該，冰冰。大家好，我諗大家都唔係好熟悉我啊，咁我介紹下我自己先，我係 Sandy 啦，係 Yoko 嘅奶奶，奶奶係 Usana 嘅3星鑽石董事。咁要望下講咩先係啦。咁一開始嘅時候咧 ，Usana 咧係我自己去認識 Usana 啦，食產品先嘅。咁後期咧就係咁樣啦，一個 Sandy 就變咗咁多人出嚟啦，係啦。喂，我唔係好識撳呢個嘢。箭嘴撳呢？哦，OK，thank you。
好啦，咁咧就係、話説咧，我本身咧就唔係做 Usana 嘅，好靚女啊！係咪？咁咧我就1982年啦，就喺高登開電腦中心嘅，係我喺高登電腦中心做賣電腦嘅。咁咧大家你會見到咧，見唔見到咧？我會着住件外套㗎。其實咧，我已經咧係將我件棉背納咧除低咗，因為影相啊嘛。咁其實咧，我咧就嗰陣時咧不斷都要睇中醫嘅。咁點解我身體會咁差咧？咁跟住咧就可以走得啦，係啦。咁跟住咧我就會又走咗去澳洲啦，做咗呢個咖啡室。咁喺呢一個雪梨大學裏邊3樓開呢個嘅咖啡店。咁兩樣工作咧其實都辛苦嘅。咁咧我身體本身已經係差㗎啦，咁啊再捱下添就更差啦，係咪啊？咁我身體點解會咁差咧？原來咧我係得一個腎嘅啫。咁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個腎咧就喺裏邊壞死咗嘅。咁我就係會經常出現啲咩問題咧？咁就係會正話冰冰講嘅頭暈啦。咁我個頭暈咧特別啲嘅，我一暈就會轉到好似暈低咁嘅。係啦，咁我去睇醫生啦，咁啊以為係叫做耳水不平衡。咁原來唔係喎，叫做位置性頭暈症。我一喐咧就會某個角度先會跌嘅。總之喐一喐，瞓喺床我一轉身咧就會咁樣坐唔到起身嘅。咁佢話咧係因為你個身體太虛弱，咁你唔夠瞓就會出現即係呢個問題咁樣。咁啊跟住仲有係瞓唔到覺啦，周身腰骨痛啦，膝頭哥痛啦，好多嘅問題。咁啊好彩。咁啊接觸到 Usana 就用咗 Usana 嘅產品，咁大概幾個月啦，我諗半年多啲啦，咁就我正話講嗰啲問題啦，腰骨痛啦、傷風感冒啦、食中藥啦、尿道炎啦，所有嘅問題，頭痛啦，我袋就一路都袋住嗰啲 Panadol 啦。咁我做電腦噶嘛，正話提過係咪啊？咁我要去日本啦、台灣啦去攞貨嘅。咁我出 trip 嘅時候咧，我係要去攞定一啲抗生素，因為我有好嚴重嘅尿道炎，係啦，好嚴重，要袋定，即係一有問題就要食㗎啦。咁嗰隻藥咧叫做 Augmentin， 我都記得嘅。你諗下，我唔係做醫生，我都記得嘅。咁但係當我接觸到 Usana，係咪我即刻開始用呢個產品咧？絕對唔係，因為我得一個腎，我嘅認知就係食咗落去攞唔翻出嚟，咁點算啊？咁我識。即係做電腦啦，都會識到唔少嘅人啦。我又喺澳洲又識到唔少嘅朋友啦。咁有一啲咧，佢係喺我有個朋友咧，就大家唔知唔知我中意打麻雀嘅咧。我有個麻雀腳咧，就係輝瑞嘅藥廠嘅，都幾高層嘅。咁佢係會賣藥嚟去呢一個香港瑪麗醫院嘅。咁我就問佢：咦，有即係我想用 Usana 呢個產品喎。咁我做電腦噶嘛，咁好興 OEM 嘅，即係話黐個名上去咧。咁我就問：哇，呢個食唔食得㗎？咁樣得唔得㗎？咁跟住佢就話：不如我幫你 check 下。我話你係咪去美國啊？我係啊，你幫我 check 下有冇呢間公司，係咪真係佢自己開廠房？係咪真係攞咁多獎？咁佢 check 咗翻嚟話係嘅。咁但係咧我都擔心嘅喎。咁我有個朋友咧係醫生嚟嘅，係皮膚科醫生。咁我又攞埋啲產品俾佢睇。佢就話 Sandy 食得㗎呢個，我話點解咧？佢話藥典都有嘛，我藥典都有，係啊，嗱我教你睇下呢個叫做 non-poison， 即係話冇任何副作用，你放心食啦，可以食㗎咁。咁其實我一開始用 Usana 嘅時候，我淨係食維他命 C 嘅啫。咁當時係又係尿道炎啦，又感冒啦，咁啊食到又甩皮啊，又食嗰啲藥，呢個嘴角爛咗3個禮拜都唔好。用維他命 C， 我一日食2粒啫，早晚2粒，4粒啦，即係3日咧，我啲位咧爛咗個位咧好翻晒。咁所以我對 Usana 咧覺得係好有即係覺得佢幫到我啦。咁後期了解晒 Usana 所有嘅嘢之後咧，我就開始去用產品。我身體改善咗，然之後就叫媽媽用啦，咁我媽媽咧就80歲到啦，嗰陣時80歲到。咁就係隻腳冇力㗎啦，咁冇乜力嘅，咁啊唔係好行到，即係要揾工人扶啊。咁呢個工人咧就放假，就去咗我度住。咁嗰陣時當時咧啱啱開始用咗 Usana，唔係好耐嘅。咁我又唔識分享，唔識食，總之阿媽好嘅你食啦咁。
咁我媽話：阿英你食咗都幾好啊！我叫做鳳英嘅中文名。咁咧，我阿媽就話：咦，阿英你食咗真係好多喎，精神好多。我係啊，你食啦，阿媽。我唔係叫阿媽嘅，老媽子嘅。我老媽子你食啦咁。佢話唔得，我又有心臟病，我又有胃痛，唔食得㗎咁。後期咧幾日之後，佢見到我咧日日都食喎，都冇事喎。咁佢話不如我都試下啦咁。後尾我俾我媽食基本營養素加鈣片，佢食咗2個禮拜。工人翻嚟嘅時候，佢已經可以自己行，唔使工人扶，係啦。跟住2個月之後咧，佢可以同工人一齊落街市買餸。跟住半年之後咧，佢可以打麻雀。跟住洗頭嘅時候，我媽咪好貪靚啊，老媽子好貪靚，去髮型屋。咁佢食咗半年成9個月啦嘛，頭髮生出嚟咧，師傅問佢：婆婆點解你啲頭髮生出嚟黑色嘅？佢話係咩？我唔知喎，我個女叫我食㗎咋，食咗我精神好咯。係啊，頭髮都黑啊！哎呀，咁咪好咯咁。所以咧，佢喺屋村嗰度咧，我媽住青衣嘅，好多人咧問，叫我媽幫佢買產品，咁我咪攞過去俾我媽咯，就係咁啦。好啦，咁啊點解我會即係由一個做電腦嘅人轉咗嚟做呢一個 Usana 咧？咁其實我開始嘅時候咧，純粹真係為咗食嘅啫。但係有個問題，我自己睇到嘅係咩咧？我身體咁差，得一個腎，又有頭暈啦、腰骨痛啦、膝頭哥痛啦，經常傷風感冒啦、頭痛啦，所有嘢都有問題嘅。咁而我咧用咗半年產品都唔夠，係可以改善晒。咁我就去諗啦，如果我嘅情況產品都可以幫到，即係可以幫到好多人啦，係嘛？幫到好多人。係咪即係有商機啊？我自己賣電腦咧，我就唔賣一啲好平啊、特別平嘅嘢嘅。我係要賣日本嘅底板、日本嘅 IC 磁碟機。我唔知大家識唔識電腦啦嚇，磁碟機啦，我係要買啲靚嘅美國啊嗰啲咁樣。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產品，Usana呢個產品就係一個生意嘅靈魂。如果產品唔得，幾叻都唔得。我自己覺得就係，如果產品唔得，我分享到100個人，100個人都唔翻單。如果產品得，我只要分享到10個人，每個人都翻單，跟住1傳10，10傳100。咁所以我覺得 Usana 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商機咯。咁其實你問我係咪我突然間就去睇呢個生意咧？其實唔係嘅，係我食咗產品好，然之後咧，我商場嗰度咧。即係我喺高登電腦嗰度做咗好耐㗎嘛，咁啲人咧會叫我做 Sandy 姐。咦 Sandy 姐，點解你班少咗？咦 Sandy 姐，點解你會瘦咗嘅？咦 Sandy 姐，你唔使孭住件棉衲啦？咦 Sandy 姐，你冇攞啲中藥翻嚟嘅？我係啊，食咗呢個咯咁。佢哋開始就叫我幫佢買啦。咁其實就係真正我去睇 Usana係因為我收到支票，係啦，佢寄咗一張700幾蚊嘅支票俾我。跟住第2次又寄一張700幾蚊嘅支票俾我，我就覺得咦，點解要串嘅？咁然之後我翻嚟呢度咧，就係去了解聽下點解會有錢。當時我接觸嘅時候4種收入，咁我自己做電腦咧2種收入嘅，一個就係零售，一個就係批發。咁後嚟我一路去了解晒所有嘢之後咧，咁我同我先生商量，我就覺得 Usana 係可行嘅原因。佢真係自己廠房，同埋個產品安全、有效、天然、優質，所以我哋一個腎嘅都可以食，係嘛？今時今日我食產品差唔多22年，我相信，我絕對相信，我今日咧嗰個狀態，當然我而家年紀大咗咁多啦。你問話我會唔會氣力好過當年啊？咁梗係唔會啦。但係能夠 keep 到好似而家咁咧，我係好感恩嘅。咁我自己覺得就係。Usana 唔單止俾到時間嘅自由，唔單止俾到健康，最重要係令我成長咗好多，同埋係幫到屋企好多嘅人。例如我細路啦，中風啦，下次先同大家分享下。好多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了解咗之後咧，呢個產品可以幫到人，又可以幫到我。點解？我可以喺從中去幫人嘅時候，令到我自己可以得到金錢上嘅自由、時間上嘅自由，
仲有健康。大家都有聽過嗬？贈人玫瑰，手留餘香。我要用產品去幫人健康，首先我自己得到健康，係嘛？咁所以我哋全家，就算我屋企有9兄弟姊妹，我排第8嘅，唔係，我其實應該10個，有一個係夭折咗嘅，咁所以我哋係有9個，我哋係全家咁多兄弟姊妹都用緊USANA產品，係啊，一個好。全部都用緊嘅，尤其是我家姐、我細妹咧，係同我食嘅量差唔多嘅。Ada 正話咩？一日食百幾粒係嘛？我都差唔多㗎。我一日食3次，每一次都差唔多30粒㗎，係啦。咁所以咧，我自己覺得我得一個腎，我可以食到咁健康，絕對呢個產品可以幫到更加多人。如果有啲人話喂身體唔好，食咗會點啊？絕對係冇問題嘅，因為咧。USANA嘅產品咧係保證安全有效，仲有啲人就話吸唔吸收到㗎？我年紀大，我話俾大家聽，產品一定吸收到。點解啊？USANA係保證佢嘅產品，如果我冇記錯喺40分鐘之內喺身體係完全溶解吸收，係啦。咁所以你話喂年紀食大食唔食到？一定冇問題啦！我年紀都唔細，我企喺度今日，我想話俾大家聽，我年紀唔細㗎，不過唔話俾大家聽。我話俾大家聽，我年紀唔細，不過唔話俾大家聽幾多歲。OK， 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生意咧係研究咗之後咧，同我先生一齊研究咗之後，我自己覺得就係、我喺 Yokohama， 我喺翻轉頭啊，啲係啦，大家見唔見到咧？呢度咧係有一間。呢度係3間鋪連住，呢度咧係一間分開嘅。呢間係後期開嘅，叫做 M&S， 就 Michael and Sandy，yes， 係啦。咁咧呢間咧就叫 Yokohama。大家正話聽到我講話要賣靚嘢噶嘛，所以我一定會用 USANA 嘅產品。USANA 係補充品裏邊嘅最靚。USANA 我哋睇醫生睇咩啊？睇普通 GP 係嘛？如果大家利是有問題，正話 Yoko 講咩？眼睛要睇眼科，要睇專科。腎有問題係咪要洗腎嘅專科啊？係咪？有啲人骨有時係咪要睇骨專科啊？USANA 就係細胞營養嘅專科。如果大家想細胞健康，人就健康，唔係用 USANA，用咩啊？佢係專科喎，專科係咪更加精準啊？係嘛？唔通我走去買一啲功能性嘅 supplement 咩？冇，即係唔係話冇用。可能啫，我唔夠膽亂講。每一個產品都有佢嘅功能，可能佢用到，可能有3-4分幫你改善到。但係 USANA 係10足10配對到你身體唔足夠嘅營養。只要你揾到一個識得用 USANA 嘅產品嘅人，話俾你聽身體缺少咗啲乜嘢，好冇？翻嚟講埋做生意嗰度先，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呢個生意咧係絕對可行嘅，因為正話講嘅幾間鋪頭嘛，係咪？一間鋪頭就要交一個租，2間鋪頭就要交兩個鋪頭嘅租，啱唔啱？仲有喎，你一間鋪頭2個 staff，2間鋪頭你最少都要4個人，啱唔啱？啱唔啱啊？咁所以咧。當我哋咁樣開到有咁多間嘅時候咧，其實我當時嘅叫做開支啦嚇，大概30萬度，係啦，一個月你唔食唔成，你都要揾30萬，人工啦、租金啦，係咪？跟住唔係咁簡單喎，其實做電腦真係唔係咁簡單㗎，其實做USANA都唔簡單嘅，要係肯改變、肯學習先得㗎，最重要一樣嘢要自律。因為你要健康都要自律㗎，亂食嘢都係唔健康㗎，係嘛？如果你要去做到USANA，必須都要自律，係上嚟學聽，即係要學嘢咯。因為其實USANA係冇要做好USANA，即係我哋嘅直銷冇神功，做好基本功。其實就係學、做、教3樣嘢啫嘛。好，咁我自己研究咗啦，同埋先生一齊研究咗就係。我絕對相信，我自己相信啊！用5年嘅時間，可以喺USANA揾到嘅錢咧，少唔過 Yokohama。仲有點解我會又去投入做呢樣嘢咧？正話咪有個 BBS 嗰度啊？
咁嗰陣時個老娘喺澳洲去學沖咖啡，咁我係唔識㗎嚇，俾多2分鐘我嚇，我好快講埋呢度，我係唔識㗎，我要參加呢個嘅franchise 特許經營權5萬蚊澳紙，跟住咧就我要去 Gold Coast 去黃金海岸，我喺雪梨住㗎，去黃金海岸唔係喺雪梨飛去黃金海岸上課2個禮拜 ，training cost 1萬蚊澳紙，加入USANA加盟費幾多錢啊？大家300蚊加盟費，教你哋有冇人要收錢啊？冇喎。今日仲做 promotion 啊！大家記住啊，買書乾簿買2送1啊，啲分都唔扣㗎，淨係後尾嗰一樽冇分計㗎咋，係啊。咁喂，有人幫有人跟有人帶，300蚊加盟費，我喺呢度淨係可以喺雪梨大學裏邊沖咖啡，淨係一間啫喎。USANA 可以經營20幾個國家，可以做一個跨國嘅生意。好，我5年，我覺得就一定可以咧。做到我自己要做嘅嘢㗎啦，咁咧人咧原來真係懶懶地嘅。我成日覺得咧，我自己咧好快嘅啫。我一唔做電腦咧，我每日咧放6個鐘落去咧，我就會做得好好㗎啦。原來唔係㗎，放咗落去走咗出嚟之後就唔會㗎啦。又去打麻雀啦，學唱機啦，學跳舞啦，跟住同阿媽去食自助餐啦。原來唔會嘅，所以我淨係講要成功要自律。不過我都應承咗自己。我要努力嘅，咁所以咧，我喺5年都升咗1星鑽石㗎，係啊，咁即係我係冇估計錯誤嘅。不過大家都係要記住一句咯，就係今日你見到咧，我講到亂晒龍，大家唔好介意嚇，因為我好少企出嚟講嘢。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係、當初嘅我咧，我連揸住個咪都唔夠膽講，即係震晒嘅。咁但係今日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到少少，所以大家睇下先嗱，一路咁走過嚟，係啦。咁我自己覺得係 USANA 係非常之係可以俾到大家咧，可以係除咗喺呢度攞到健康之外，仲係一個好好發展生意嘅平台。咁咧，多謝冰冰今日咧俾時間我去做一個分享，以下落嚟嘅時間交翻俾你。唔好意思啊，你再俾啲掌聲啊 Sandy 啊！你諗下聽人佢嘅年資仲耐過我同阿 Ada 啲係啦，但係咧即係好實際，因為我哋即係佢係真正落去做老闆咧，其實咧做老闆表面真係好風光，其實背後咧都係好辛苦㗎，即係嗰啲個經營啊，嗰種勞心勞力啊，以前可能一日做成超過12個鐘啊，知唔知啊？最少12個鐘啊，10個鐘。但係而家咧就咧大部分時間可以去唱 K 啦，打麻雀做佢喜歡做嘅事，就因為有咗 USANA 做佢嘅後盾，咁同埋咧其實咧幫甚至阿仔啊下一代嗰個關係更加好，因為你成日傾下點樣去幫好啲人係咪先？所以咧即係多謝你啊！即係呢啲咁寶貴嘅信息俾我哋係咪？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仲有我哋咧俾大家2分鐘睇下咩問題好嘛？關於頭先嗰啲見證啊，有冇啲乜嘢問題啊？如果唔係咧，我哋可以預告下阿 Paul Sir 一陣請我出嚟預告。仲有我想講翻咧，香港咧，因為嗰時我10幾年前咧食咗產品好咧，我就即係飛咗美國，咁啊睇佢生產程序，哇真係好犀利，有成100幾個科學家啦，同埋咧係名不虛傳。點解USANA產品咁優質、天然、安全、有效咧？實至名歸。咁同埋後來咧，我就聽韋德健嚟啊。咁佢個 CEO 有一次喺電視採訪佢啦，佢話：我哋產品啊好勁㗎，我哋香港生產㗎，我哋咧有每一粒產品咧上架前咧係會有測試100次喎嚇100次啊！即係咧又係冇比較咧，即係冇真相。你知唔知 USANA 就知你唔好講啊，係每一粒產品由原材料嗰度入咗嚟去測試，直到去上架係要幾多次啊？大家估下好嘛？阿 Jenny 隔離嘅朋友，你請問叫咩名啊？你估下？係啊，你啊！100次就係覺得勁嘅，佢已經覺得好勁啦。求其撞啊你！都好接近啦，不過都未加，係1000次啊！哇，咁係
係啊，當時我仲未聽嘅八大紀念，我係疫情嗰時聽嘅啫。我10幾年前去第一次去係2007年去，我諗1000次成1000次咁犀利，我都諗唔到點解可以有1000次咁多，一粒丸仔可以由佢嗰啲粉劑啦，直情咧佢每一個國家咧。佢個配方有少少唔同嘅，譬如呢個咧係俾香港嘅，呢個俾台灣嘅，呢包粉咧係俾日本嘅，係唔唔同嘅。由佢可以即係 trace 得到由佢原材料去到成個過程1000次啊！我覺得哇，好勁啊咁樣。跟住聽聞講你得100次，你已經覺得好驕㗎啦。所以我心裏邊咧好自豪啊！我哋食嘅產品每粒係超過1000次嘅檢測，同埋呢個成分係真係入到細胞，並且有做臨床嘅實驗，咁先至推出嚟嘅。即係我哋個科學家同埋華師博士係要求得好完美，好完美。咁同埋疫情嗰期間咧，原材料突然間咧係漲得好犀利，全世界唔知2020年上下有一年，大家記唔記得？原材料係暴漲，所有全世界乜嘢原材料都暴漲，唔單止係做supplement。咁有人勸華師博士，譬如 A 級嗰啲好貴嘅，佢話你可以用 B 級做都得㗎咧，你點解用 A 級啊？唔得。我一定翻 A 級，咁結果嗰年咧係漲價咗15%，好似個產品，就因為呢我哋公司唔會咧係有妥協，我哋一定係用最好嘅原材料去成分嚟到做，所以我哋真係好開心，我哋食到全世界最好嘅產品咯。OK， 好啦，有咩問啊？哇，大家都好叻啊，唔使點問啊，我哋俾阿 Paul Sir 講一講，好嘛？佢下個禮拜。好，咁啊，盡快1分鐘講完啊！好，大家邊個唔認識我舉手唔該。認識我啊，小弟阿 Paul 啦嚇，97年咧成為體適能教練嘅教練，知唔知健身室嗰啲咧係啦，咁有頭髮㗎，雖然今日戴帽係啦。小弟估我幾多歲？新朋友唔知道嘅唔估，小弟58歲啦，過2年登陸㗎啦，咁啊服用咗月山蘭都超過20年㗎啦。好，我上嚟咧係想分享下個星期一，我會講一個主題咧係講關於運動引流咩咧？引流客戶，引流合作伙伴。咁啊運動板塊大唔大啊？呢10幾20年行山犀唔犀利啊？跑步啊嗰啲單車好厲害。咁呢個板塊裏邊咧，我哋點樣吸引到我哋嘅客戶？點樣吸引到我哋嘅合作伙伴？下星期一邀請你身邊嘅朋友嚟，或者你身邊識教練嘅都可以帶佢上嚟啦。咁借我嘅力，咁同佢分享嘅，好唔好？好，下星期一見大家，多謝。